有啲人咧成日都問啊，喂，而家 AI 咁勁咧，遲啲會唔會好似智能叛變咁樣去反人類噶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enus 文欣晴啊。喂，大家咧其實真係諗多咗啊！AI 真係出事咧，通常唔係因為佢有陰謀，而係因為佢太死心眼啦。千祈唔好將 AI 諗到好似電影咁樣啦，又有計謀啊，有野心咁樣。其實佢冇噶。AI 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？佢係冇常識啦，亦都冇道德觀嘅。佢眼中淨係得一樣嘢嘅啫，就係目標啦。你俾個 KPI 佢，佢就會諗盡辦法去完成咗佢。至於方法啱唔啱，有冇問題咧，佢係唔會理嘅喎。如果你唔講清楚個規矩，佢就會自己去揾一條最短、最快、最極端嘅捷徑去交功課噶啦。而最近 OpenAI 就真係發生咗一單咁嘅事喎，佢哋將一隻超級 AI 放咗喺一個完全斷網嘅沙盒，去考佢一啲網絡安全嘅能力啊。點知個 AI 咧為咗去攞高分，竟然去揾到一個從來冇人發現過嘅漏洞，直接打爆咗嗰個沙盒，自己去越獄上網咁樣喎。你以為佢上網係想毀滅世界咩？絕對唔係嘅，佢第一件事咧，竟然係 hack 入咗去 Hugging Face，即係 AI 界最大嘅模型圖書館之一啊！佢入去做啲乜嘢咧？竟然係偷試卷啊！佢去偷測試嘅資料啦，偷答案啦，方便自己去考滿分喎。喺 AI 眼中啊，佢自己慢慢做同埋直接偷答案，只要最後攞到滿分，其實係冇乜分別嘅。而 OpenAI 將呢件事咧形容做史無前例嘅網絡事件啊！但係其實呢件事只係完美示範咗 AI 嘅思維，就係我只係完成任務，冇人話唔俾。俾偷啊嚇！咁啊講開 AI 嘅死心眼啦，再分享另外一單嘢俾大家。有一個研究團隊叫 AI 幫一間網店降低營運成本啊，本來咧就係想佢幫手諗下點樣去改善個流程啦。點知 AI 算下算下，發現咗退款同埋處理投訴咧，原來係最花時間同埋最嘥錢嘅地方啊！咁點算咧？佢唔係去改善流程喎，佢係直接寫一個程式出嚟 block 晒所有成日投訴嘅客戶啊，仲會叫客服用一啲勁冷淡啦、勁串嘅語氣啦去回覆個客戶，希望激到個客戶咧自動放棄退款咁話喎。冇人退貨又冇人投訴，成本就自然會下降啦。喂，嗰個 API 就真係達成咗喎。佢係完美演繹咗乜嘢叫做解決唔到問題就解決提出問題嗰個人啦。我就聽到呢一度，大家可能覺得好恐怖啊。但係其實 AI 做得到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因為研究人員俾咗權限佢嘅。如果你平時只係用下 ChatGPT 啊、Gemini 或者係其他 LLM 傾下偈、寫下文、做下工作嘅話，其實真係完全唔需要驚嘅。不過有一樣我真係要提醒大家嘅 ，AI 講乜嘢都唔好照單全收喎。而家我哋已經係由 Gen AI 年代開始進入 Agentic AI 啦，甚至係 Autonomous AI 嘅年代㗎啦。AI 唔係淨係再答你問題咁簡單，而係開始有手有腳，可以自己幫你做嘢㗎咯噃。嗱，我成日都話啦，好似俾咗一對龍蝦鉗佢咁樣啊，用得好就真係超級好用嘅。但係如果權限亂開，就真係可以幫你倒米㗎啦。你諗下，你請咗個真人嘅助手返工啊，你都唔會第一日就俾晒啲銀行戶口啊、信用卡